別咧有抽獎箱，每位嘅 Mirror 獨立作賽，你哋咧一隊4個人，換言之，每位 Mirror 會抽3位嘅成員，會抽3位嘅台下觀眾同你一隊嘅。OK。OK。嗱，遊戲玩法好簡單，我哋咧陣間抽咗咧，佢哋就會喺指定嘅區域，會盡快揾一啲砌圖嘅板塊。咁然之後咧揾齊一個成員揾12塊咧，就攞上嚟。就俾你砌呢個砌圖。OK。咁換言之，3個成員咧就會 total 揾36塊上嚟嘅。咁但係唔係塊塊都砌得啱嘅。最終你係用16塊砌圖砌到嘅啫。講一次啊，張圖。我都聽。唔緊要啊，總之你抽咗你嘅隊員，佢哋攞砌圖上嚟你就砌啦，最快砌完就贏。係啦，而家砌 fans 嘅嘢。其實張圖 fans 嘅隊員點抽啊？係，大家要明。嗱，唔使理嘅。一陣咧有啲你抽完喺個凳底啊，好似聽講。係啊。咁咧就要揾上嚟咧，我哋就。而家大家可以 check 下自己個凳底有冇砌到。係啦。入面得12塊砌到嘅咋。陣間會有專屬嘅隊員咧，就去收集嘅。咁收集完咧就上到嚟同你哋一齊砌嘅。咁所以你哋都要用你個腦袋。OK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抽咗隊員先啦。Stanley 抽3位隊員先。我抽啊，我抽先。係啊。其實個3位係好攰，你抽先。會要跑嚟跑去。好，綠色嘅 N28。綠色 N28。綠色 N28。隊友。工作人員會處理啦。綠色 N28。係，綠色 N22。哇，好近啊！綠色 N22。係，仲有一個，我搞混你啊都，係咪全部綠色嘅？綠色。黃色喎，黃色 F49。黃色 F49。謝謝你嘅隊員。恭喜晒，恭喜晒。綠色 N28、綠色 N22同埋黃色 F49。啲你會拎到副黑數。你仲解釋緊點話？跟住你抽我先，我哋工作人員就會同佢解釋㗎。解釋緊。你負責砌 puzzle 得㗎啦。唔緊要，你今晚 fresh 就知㗎啦。即係台下就會有一位幸運兒抽一隊啦。佢係綠色嘅 J74。綠色 J74。你唔使望。你知唔知自己？你都唔知自己咩 number 嘅係咪？慘啦！我哋工作人員會揾到佢㗎啦。黃色。黃色 K 姜濤55啊，姜濤55，哇好少。黃色 K 55，黃姜55。黃姜或者黃姜有。哇，繼續係黃色 K 64。OK。重複一次，姜濤嘅隊員包括綠色 J74、黃色 K 64同埋黃色 K 55㗎。即係而家抽嘅係我嘅隊員。係啦。好啦，綠色 A。43，笑咩啊？綠色 A43，好 ，Eden 第一位隊員係綠色 A43，綠色雲 A1，哇 A1啊，綠色 A1啊，1號飛都抽得中㗎，綠色 A1，黃色 B84，黃色 B84，好，抽完 B 型 ，OK，重複一次 ，Eden 嘅隊友係綠色 A43、綠色 A1同埋黃色 B84啊。好啦，跟住大抽獎，哇！你睇你攞2張，一次過攞2張嚟啊！首先就係綠色嘅 D56，係綠色 D56係啊，中票率好高，隔離喎。綠色 D57啊！哇！發達啦！連位都勁，發達啦！佢兩個啱係唔識嘅。紅色嘅 G49，紅色 G49，紅色見啊！紅色 G49重複一次啦。阿 Jer 嘅隊友包括綠色嘅 D56、綠色 D57，同埋紅色 G49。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得獎嘅同時已經收集緊㗎喎，佢哋係啊，收緊㗎啦。好啦，咁咧，即係佢哋3個幫手，大家全晒咗，大家唔好收集。阿 Jer 你仲唔知點話？大家唔好咁急住。做緊咩先啊？大家唔好咁急住。係咪抽中咗人去收集？嗱，抽中咗咧，佢哋會去唔同嘅區去收集晒。係啦，就然之後咧，遊戲開始就係啦，佢哋就負責收集。好啊。total 多少？跟住之後收集我哋個樣。收集你就一齊齊，但係佢俾咗，總之唔緊要啦，我快速講啦，就係唔係啊，我知啊，堆砌圖你抽中嗰個要去攞啊嘛。係啦，攞完跟住上嚟砌啊嘛。係啦，夠快砌得快。係啦，但係嗰啲砌圖咧，唔係塊塊都啱喎。啱啊！好靚啊！ OK 啦，咁就係啦。你係邊個嘅組員成長咗啦？
點解唔一開始將啲平擺呢度？咁咪冇得互動咯。哦，係喎。咁都要同其他人。個台底個凳底有 puzzle 嗰啲又可以喐下啊嘛。你落去拎啦，真係在場。我呢度同佢哋都可以互動啦。唔好鬧交，教嘅。啊？點解俾晒我嘅？咩嘅哇？新嘢。我哋一齊砌啊！多謝多謝。呢度係你。幾位 Mirror 麻煩去翻自己嗰個 puzzle 板嗰度先。好似中喎呢個。哇！即係點啊？你哋負責砌啊嘛？邊先？係咪砌得㗎？咁就一上咗嚟就直接開始啦。砌啊！係點啊？呢個未知係咩嚟？嗱，最快完成就為之贏㗎啦嚇。喂貓，我覺得呢個可能都係。死啦！叻！呢個邊嚟嘅？但係亦都可以同各位 Mirror 講啊，呢個遊戲咧，我好渣嘅喎，砌。我知啊，你望住呢個。最快砌到係贏啦，但係咧你應該會想自己嘅都好難。支持嘅 Mirror 咧係輸呢個遊戲㗎。你玩㗎？你玩㗎？Thank you，多謝你啊！嗱第一題啊，識玩砌咗個樣先係易啲嘅，係咩？係啊，砌咗個樣先易啲啊。呢個又唔啱喎，呢個唔啱喎，呢個。哇！呢邊都唔易啊！喂，你好叻啊！你砌到啦！哇！係 Thank you，你咁嘅。我哋揾下個頭先啊，頭頂。砌得一樣嘅。個樣先，我哋要砌到個樣先係點解閃呢個方向都閃等㗎啦？呢個唔係㗎嘛，唔係我哋擺喺度。呢個唔係㗎啦。咁嘅，哇！你好勁喎，你好犀利。有合埋啊！你呢個我哋勁。咦？我哋耳仔嚟。我哋揾上面呢個，揾上面呢個。嗰邊好似好似樣喎。上面呢個。喂！張圖到仲冇喐到嘅咩？再嗰邊拼，喂，跟住你好似喺邊攞磁石。你咪玩開拼圖㗎？咁樣係嘛？爭少少咁樣。下面呢個係咩嚟㗎？砌嗰個樣先易啲啊！聽佢 tips 話。下面呢個。點解咧？攞走佢。可以睇睇個樣先啊！少少耳仔嘅，少少耳仔嘅，少少唉，耳仔嘅。我知啊，呢個係嘛？哦，即係佢又唔係快啱嘅喎。係啊。我知啊。點砌㗎？嗱呢個形狀。係啊，嗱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嚇？落到去咁底嘅咩？就得啦。我呢忽係咩嚟嘅咧？最緊要係啱位嗱，有好多差唔多樣嘅 puzzle，但係咧個筍位係唔啱㗎。灰色嘅。筍位唔啱㗎。係啊，筍位唔啱㗎。會唔會齊啊啦？呢個咧，我哋以快鏡咁樣睇就可以見到嗰幅圖砌成。啲人會唔會爭最尾嗰塊係最難咧？嗱呢個有少少耳仔同埋。嗱，而家 Stanley 嗰邊個樣已經出晒嚟㗎啦，姜濤呢邊都見到初型㗎啦。呢個唔係嚟嘅。呢個係方西，係咪？啊！揾到！中地差，佢呢個係最後一塊拼圖啊！又唔係喎。係啦，其他隊嘅爭取時間又一路進度追翻啦。爭最後一塊係最難㗎，通常最後一塊都係最難㗎。佢哋超勁，超犀利。OK， 大家俾掌聲。係啦，叻㗎啦，我哋非常之勁啦，超犀利佢哋。嗱，而家其實全部係爭少少，姜濤已經係好勁㗎啦，已經係你砌到個樣已經係超額完成。呢個有條尾真係好難。跟住我想問你有冇幫手啊？呢個有啊，我對住呢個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台上咁多位觀眾啦，絕對係好難玩㗎呢個遊戲。好啦，我哋要走啦，咁啊唔該晒，喺依照工作人員嘅指示喺台前面離開啦，唔該晒你哋，thank you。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喂，其實好難。超勁，真係超勁。我想揾10塊應該。最難就係佢塊塊都一樣。10塊有7塊佢哋揾嘅。
我想問咧，辛苦你哋。點解我得2個人幫手嘅？有一個瞓咗覺。哇，好難喎！你唔知道自己。哇，好熱啊，係咪？點解嘅？唔係佢怕醜冇出嚟啊。總之你啱啱上埋嚟玩啊嘛。係啊。見到佢哋咧戴上可愛嘅招福貓頭套合照一張。哦，即係佢哋係啦，佢哋3位咧就可以得到贏得呢個咧可愛嘅合照帶啊！因為贏咗係可以帶嘅，即係贏咗帶，咁你就有福啊！贏咗唔使帶，係贏咗要就贏咗要，贏咗要帶，真係帶！恭喜你啊！嗱，工作人員拎佢出嚟先。佢搏你都費事。嗱，佢就淨係準備咗3個俾你揀。快啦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，快啲！哦，嗱，我要張相你哋跪低嘅。唔係喎，工作你影咗一張先，但我好似見到其實有4個㗎。你影咗呢張先。係啦，你哋係啦。好，前面 camera， 哇係大晒 OK。勝利者嘅姿態。好，轉個 pose 望右邊。你真係唔該。我轉個 pose 望左邊。呢個係咩懲罰嚟嘅？你今晚問 Fred 就知㗎啦。哎呀，你由今有一個喺度喎，不鎖先問啦。有一個喺度喎。哦。咁個遊戲玩嚟做咩先？唔係，大家上去睇 Eden 都大聲俾，如果上得大嘅俾掌聲嚟聽啊！上 Eden 大嘅俾啲掌聲。咁樣對我啲 fans 好唔公平喎！佢哋啱啱生活咁努力。好啦，咁樣係咁，你哋3個唔使大，淨係 Eden 一個大。好嘢！佢帶4個啊！一齊啦！獎你啦！獎你啦！獎你一齊啦！係啦，一齊啦！一齊啦！嚟啊嚟啊 ！OK， 好，以3、2、1個歡呼鼓勵佢哋，準備3、2、1。哇！掂啊！係咪好傻仔㗎呢個樣？唔知啊真係。招福貓就係咁樣咯。你咯，你係。OK， 再一次俾掌聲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我哋開張啦！我唔知佢哋有冇試啤啊？我哋大家都得到幸福啦。點解幾個就俾贏聽日定3個？好，會係咪？嗱，大家都有福分，但係最幸福當然係聽埋你哋4位一齊為我哋唱歌啦。